咁係趁呢個時間咧，等佢乾下啦。搞掂嘅朋友仔又可以俾我望一望。好，少英啊，搞掂啦，佩珍都搞掂啦，妙清都搞掂啦。白色係睇唔到乜滯喎。係啊，所以咧，啱先我就話咧，你要上多幾浸，係啦，你等佢乾咗之後再上，乾咗之後再上，即係不斷咁樣等佢乾咗之後不斷再上咧，佢啲色先至會搭到上去嘅。因為有陣時馬克筆咧，佢要搭啲色上去就係冇咁容易嘅。好，火嬌都搞掂啦，淑英都搞掂啦，惠慈都搞掂啦，利珍都搞掂啦，明啊！珍都搞掂。睇個大笨象同隻雞翼相反，唔見到一邊耳仔。係喎，好親密喎，我嗰個都好親密啊。嗰隻係啊，睇嚟耳仔唔夠位，唔夠位，大家都畫得好親密啊，我相信。佢啲少咗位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個粉紅色咧，邊隻粉紅都冇所謂嘅，同埋攞黑色咧，我哋我哋咧要幫我哋嗰個特笨象又係畫胭脂，同埋我哋畫佢個嘴巴啦。咁咧，我哋個嘴巴咧，佢要嘴歪歪咁樣嘅，因為咧大笨象咧好中意，唔知點解我成日都覺得大笨象嘴歪歪啊。咁咧就喺佢嗰個嘴巴隔籬呢個位咧，畫一個笑臉俾佢啦，係啦，嘴歪歪嘅呢隻大笨象係。咁咧又畫翻個胭脂俾佢啦，畫翻個腮紅。咁呢個腮紅就同啱先有啲唔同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又係咧，你幫我摸下咧，你個大笨象藍色呢啲位置乾咗未啦？乾咗又可以幫佢畫眼白啦，未乾我哋就翻轉頭先至翻嚟再畫佢嗰個眼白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仍然係好淺色嘅，係一個白色，所以就上多幾浸啦。我哋陣間。咁咧，你見到咧白色喺藍色上面咧係顯眼啲嘅，因為本身黃色已經好淺色啊，所以你再上去嘅時候咧，佢個顏色就會淺淡好多。係啦，咁但係最緊要嘅環節就係我哋要洗筆啦。不過我支白色都好似就嚟用乾用淨。好嗱，搞掂嘅朋友就可以俾我望一望啊吓。係啦，但係我見到大家都已經畫咗白色眼白噶啦，好多都。咁你會見到白色眼白真係顯眼好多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下一個咧，我哋攞一隻綠色咧，咁啊偏青色嘅呢一隻青色，係啦，我哋咧下一隻要畫嘅咧係青蛙，下一隻要畫嘅咧係青蛙，係啦，小平呢一隻咧，應該唔啱嘅，你只有搵隻淺啲嘅綠色，應該係你哋盒入邊最淺嗰隻綠色。嗱，有兩隻綠色都好淺嘅。咁樣同咁樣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咧，如果你個號碼係啱啊吓，係2297，2297，係啦，因為咧，我點解唔讀號碼咧？因為好多朋友仔同我反映佢哋嗰個號碼同我唔一樣，係啦，我見到好多朋友拎咗出嚟啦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咧就畫我哋嘅青蛙啦。咁青蛙咧，我哋就畫一個咧，好似梯形咁樣，但係又係圓墩墩咁樣啦。上面窄，下面闊嘅。咁咧，上次咧有同
上一堂有上嘅朋友仔有講咧，就係、楊姑娘咧係超級唔中意青蛙呢一隻動物嘅。我係由細到大咧都好驚青蛙，但係唔知點解啦。跟住可能因為佢好樣衰，咁咧但係我細個咧我住村屋㗎，咁一落雨咧就會有青蛙。咁咧我嗰陣時咧，我最驚青蛙係幾時咧？就係咧個楊姑娘易過啲睇唔到啊！好係啦，我唔記得咗移過少少添，係啦，而家大家會睇得清楚少少啦。係啦，咁嗰陣時咧就好驚青蛙啦，咁就最驚令到我特別驚青蛙咧，就係有一次咧喺我屋企咧出邊嗰條路口咧有隻青蛙嘅死屍，咁啊四腳朝天，個肚咧都係向天嘅，咁咧咁我哋又唔敢處理佢啦，即係因為咧我自己好驚青蛙，我就唔處理佢啦。咁咧我屋企人咧就誒。好驚處理啲屍體嘅，咁咧就冇處理到佢啦。咁咧結果咧又真係咧成條村都冇人處理嗰隻屍體嘅喎。咁咧結果佢係足足咧佢條屍攤咗喺個路口路中心1至2個月嘅時間。咁嗰1、2個月我係點樣度過咧？咁一開頭咧我都係快快脆咁樣跑過去啦。咁去到後期唔得啦，我真係覺得接受唔到啊！我連跑過去嘅勇氣都冇。咁就變咗咧，誒，變咗咧，我要兜路啊，兜一條要行多5分鐘嘅路咧，行出去，係啦，咁就太驚啦，我繼續畫啦，係啦，咁咧我哋下一步咧就畫2隻大嘅眼睛俾佢咧，咁好彩呢隻青蛙咧就得意啲，咁我就唔會驚啦。圓揼哚係啦，誒，OK 嘅。好嗱，咁樣就畫完咗咧，佢個身體咧先啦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哋有時間咧，就記得翻去前面咧，將你隻雞個眼白再補一浸啦，一路畫一路補啦，係啦，要時刻留意住咧，你未畫眼白嗰啲動物咧，佢哋而家個乾透嗰個情況咧，咁就唔會特別影響你哋畫畫嗰個進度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又會翻去我嗰個大笨象嗰度，再加深多一層佢嗰個眼白啦，因為實色係會靚好多嘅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咧，下嗰隻青一步咧，蛙睇唔到啊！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又係攞翻我哋啱先粉紅色同埋黑色出嚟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要畫青蛙腳，唉，好核突啊，真係，唉，好核突。其實佢明明咧就同嗰隻雞腳一樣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心理上咧就會覺得佢核突啲。咁樣係啦，我移過少少俾大家望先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喺2個大嘅圓圈下低咧，我哋畫2個青蛙嘅鼻哥窿俾佢。係啦，咁眼睛我哋未畫嘅。咁跟住再攞粉紅色咧，我哋又係畫翻個胭脂腮紅俾佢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要大腮紅。
好，畫完嘅可以俾我望一望啊吓。好，美蓮率先畫完啦，李紅都搞掂啦，梅芳都搞掂，妙清都搞掂，秀嫻都搞掂，麗儀都搞掂，我哋好多朋友仔都搞掂啦。咁咧，我哋又係摸下我哋嗰個綠色眼睛乾咗未先？係啦，乾咗咧，又係可以喺上面咧，我哋畫一個大嘅眼白俾隻青蛙啦。係啦，咁就又係顏色上面，如果太淺咧、太透咧，我哋之後再補翻啦，等佢乾啲嘅時候。我成日都覺得啲白楊姑娘色咧，嗰個青蛙嗰塊紅色係咩紅色啊？依個啊，嗰個紅色係咪依個啊，粉紅色？係啊，粉紅色，粉紅該我成日都覺得啲白色咧，好快用完咧，係一嚟要洗筆，二嚟就係真係成日都會用到，所係啊，冇以白色，晒白。所以白色真係洗筆都洗到窮啊！好，咁白色跟住。白色變咗黑色啦。白色變咗黑色啦，你記得要多啲洗筆喎，每畫完我哋就要洗一次筆喎，小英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容易咧，我哋支筆咧就從此之後咧就染上咗我哋呢一個嘅黑色啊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去我哋下一個動物嗰度啦。咁下一隻咧，嗯。我哋畫咗獅子先啦，我哋畫咗獅子。咁上堂咧，我覺得好搞笑呢隻獅子，因為我覺得佢似一隻熊，然之後戴咗個圍巾多啲。咁但係咧，我又覺得佢好得意。咁咧，我哋就喺下面嘅位繼續畫隻獅子啦。咁記得預翻多啲啊，因為隻獅子咧，我哋要用嘅空間都大。係啦，隻獅子係咁嘅樣嘅，係啦，我哋要預嘅空間都大嘅。咁所以就記得。要下面預翻多啲空間俾你畫你隻獅子啦。好，等我一陣啊。好，咁我哋攞隻淺啡色啦，我哋有深啡色，有淺啡色嘅，咁我哋就攞我哋嘅淺啡色出嚟，我哋咧就畫一對好似熊人嘅耳仔俾佢啦，係啦，我上次都話佢其實真係好似一隻熊仔啊嘛，我又唔夠位啦，我又要去後面畫啦。好，咁咧。我哋咧就畫一對熊嘅耳仔啦，畫一個熊嘅頭，係啦，咁樣，誒，咁樣啦。之後咧，又係我哋要去填顏色啦，填咗入邊嗰啲位置。
好，咁咧畫完俾我望一望先。咁今次我就會盡量等齊大家，我先至開始去做我哋嘅下一步嘅。因為下一步咧，我哋就要跳步驟，我哋要去畫咗其他動物先嘅。趙玲都搞掂，麗儀都搞掂，妙清都搞掂。好嗱，搞掂嘅朋友仔咧，我哋就可以拎支深啡同埋拎支黑色出嚟啦。深啡同埋黑色。咁咧，我哋下一個動物咧，我哋係要畫貓嘅。咁咧，我哋貓咧，我哋呢一隻咧係隻三色貓嚟嘅。咁咧，我哋就畫咗咧一個三角形線，係啦，一邊嘅貓耳仔。咁咧，我哋咧因為佢係三色啦，我哋要畫佢個花紋咧，佢塊面咧係兩隻唔同顏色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上面咧畫少少貓嘅頭殼頂，但係畫一半啦，係啦，畫一半貓嘅頭殼頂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開始咧畫佢半個頭，四分之一個頭，同埋咧去畫佢嗰個面罩啦，係啦。咁咧，你可以想像到啦，我直接俾大家睇啦。我哋係要點樣做咧？咁樣，我哋成隻貓係咁樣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畫緊佢呢半面，係啦，呢半面，呢半面。點解要預先畫咗先呢？因為咧，呢個要啲時間等佢去乾啊。楊姑娘，你依家用緊嗰啲係咪黑色啊？冇錯啦，係黑色嚟嘅。唔該。係啦，咁我哋畫完佢半邊面咧，我哋咧又繼續攞我哋支深啡色咧，我哋係要畫埋佢另外一半邊面啦。咁都係咁樣畫嘅啫，都係畫少少頭頂俾佢。咁咧，跟住之後咧，就再畫個貓耳啦。咁同隔離一樣咧，我哋都係畫翻佢個面罩俾佢。咁就小心啲，盡量好貼住黑色咁畫，但係又唔好揩到過去啦。冇錯啦，就是這樣。咁我哋就已經畫咗咧，我哋貓貓嘅上半面啦，上半邊面啦。咁咧，我哋喺等佢乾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翻去我哋隻獅子度啦。咁啊，畫完呢度嘅就俾我望一望啦，俾我知道你哋嘅進度啦。哇！我個黑色唔知點解好多墨水，所以我可能我嗰個乾咧要等啲時間啊。係啦，火椒就搞掂啦，配真都搞掂啦，小平都搞掂啦。楊姑娘睇唔到你畫嗰幅嘅。Hello，楊姑娘。哦，睇到啦。Hello，Hello，唔該。放學翻嚟啦係嘛？係啊。使唔使去補習啊？咩啊？你使唔使去補習啊？要啊。要啊。補完翻嚟啦，佢而家咁快補完翻嚟？一陣間要再補啊。5點又再出去啦。阿火嬌個孫真係好可愛，佢每次見到上緊堂，佢都嗌我楊姑娘。唔係啊，係你先嗌啫，全山佢都唔出聲嘅。
係因為佢記得我啫，因為我同佢同姓啊嘛。係啊，佢成日度度嗰啲話，阿楊姑娘係咪喺度做啊？楊姑娘係咪喺度做啊？咁我話佢搞笑，佢好搞笑嘅，有時真佢真係好係。搞笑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翻我哋隻獅子度啦。咁啊，幫我攞你哋隻黃色出嚟啦。咁咧，我哋就要咧圍住佢咧，我哋好似裙邊咁樣咧，畫啲好似花花咁樣嘅形狀去隻獅子度嘅。咁就中意點樣裙咧都可以嘅，幾大都冇所謂嘅。咁就好似楊姑娘咁樣咧，見唔見到楊姑娘好似喺度畫緊啲花咁樣啦，圍住佢裙做一個圈，係啦，咁樣捆住。咁之後咧，哎呀，我啲黑色真係，你睇下，係真係唔緊要。係啦，我哋就圍住佢咧，捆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去填我哋嘅顏色上去啦。咁咧，因為我哋中間有呢個紅啤啤啊嘛，已經叫咗佢做紅啤啤啦。咁咧，你如果唔想啲黃色咧介咗入去咧，我自己通常咧，我會喺個紅啤啤出邊捆一層邊先嘅。係啦，唔捆都冇所謂嘅。咁純粹係因為我自己唔中意游咗出界，游咗入去咧，咁我就會捆一層邊，俾自己知道咧，我大概要游到去邊個位置咁樣啦。好嗱，捆完個邊咧，可以俾我望一望啊吓。好，美年搞掂啦，素貞都搞掂，維持都搞掂。咁呢個咧就要啲時間捆邊同埋填實晒啲顏色啦。咁所以我哋等多一陣啦。好，利針都搞掂，耳喐都搞掂。原來而家已經43分啦，希望我哋畫得切我哋第6隻動物啦。因為見到大家都預咗位，如果冇畫到咧，好似好可惜咁樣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咁下一步咧，我就幫我攞支黑色同埋攞支紅色出嚟啦，又係畫佢個胭脂同埋畫佢嘅眼耳口鼻啦。咁咧呢個嘅眼耳口鼻咧，咁我哋就唔再需要咧攞白色去裙啦，我哋直接畫個黑色嘅眼就得啦。呢一隻獅子，咁我畫個三角形嘅鼻俾佢啦。咁咧畫個笑面俾佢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攞我哋嘅紅色咧，畫一個大大嘅胭脂俾佢。
大大嘅胭脂俾佢。咁咧，我哋又可以攞翻我哋嘅黑色出嚟咧，我哋畫翻撇貓鬚俾佢先。係啦，獅子係有貓鬚噶嘛，咁先似獅子噶嘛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畫完呢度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攞我哋支紅色出嚟咧。我哋咧要畫咧，我哋隻獅子嘅毛茸感，因為而家就咁樣咧，佢唔夠嗰種毛茸茸、毛神神嗰種感覺啊。咁我哋就畫啲紅色嘅毛神神感覺俾佢啦。咁咧冇規定咧要畫喺邊同埋